知唔知點解啲星掛喺個天上面啊？因為每一粒星都代表每一個人嘅命運，所以佢一定會俾你睇到，不過又睇得唔清楚。佢永遠都喺你頭上面眨下眨下，但係你又永遠都摸唔到佢。就係咁，人對自己嘅命運先至會有幻想。係啦，如果有得俾你揀，你會揀做邊粒星啊？馬家嘅女人咯。我都係，起碼馬家每一代嘅女人都清楚自己做緊咩，都係認命咯。其實認命唔一定係妥協，係睇你夠唔夠硬朗啫。第二個我就唔敢講，但係馬家嘅女人就一定硬淨，所以命運喺我哋面前都一樣要低頭嘅。